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。今日去食火鍋放題啊！呢間鋪頭開咗一段時間㗎啦，咁而家有3間分店，分別有開得最耐嘅旺角分店啦，有一間好新嘅觀塘分店啦，同埋仲有我今日會去嘅呢一間新過下嘅荃灣分店。喺香港食火鍋放題嘅收費都係大同小異，因為班老細都係睇住對手嚟 set 價錢。今日我哋係平日晚市120分鐘早鳥 C 餐，人均落樓價係350蚊。我哋今日5點鬆啲入到嚟，個場都幾乾淨，好多火鍋店台面同地下都會有好明顯嘅衛生問題。今日就唔多覺。最抵讚係啲座位下面有個籃俾你擺私人物品，好少香港餐廳識咁做。以佢哋嘅座位數目嚟講，個自助區都算幾大㗎啦。食物有凍有熱，都擺得整整齊齊。有佢哋好主打嘅泰式海南雞，陣間會詳細講嘅冬陰功湯，賣相一般嘅油飯，睇落去都有啲配料嘅炒粉絲。我唔會食嘅咖喱蝦、炸魚皮同炸豬皮、自家製飲品，可以俾食客自己玩嘅沙冰機，仲有我覺得弱咗啲嘅雪糕櫃。而家啲食客比某啲餐廳仲壞晒㗎啦，食放題都會想跟貴價雪糕，至少有一杯，任食就最好。如果呢一 part 弱咗，就要喺第二 part 補救返。再隔離就仲有啲冷盤同甜品，自助火鍋料都正正常常，啱啱擺出嚟未俾食客搞亂檔，個樣都市正嘅。雪櫃就得啲罐裝飲品，如果係幾年前呢個做法就完全冇問題，但而家啲放題店競爭好激烈，飲品嘅花臣都越搞越多，都係嗰句，如果呢一 part 弱咗，就要喺第二 part 補救返。幸好佢哋有罐裝啤酒都係任飲，呢一招就搶返唔少分。據某啲相熟嘅餐廳老闆所講，啤酒任飲係絕招嚟㗎，有同冇生意就爭好遠。另一邊仲有張台擺咗兜糖水，同埋有幾款點心，不過賣相麻麻地，我就冇試到。跟住講重點就係自己撈游水蝦，因為有呢樣嘢，所以我先至話唔食自助區嗰啲咖喱蝦。我今日嚟之前有上網做功課，見到有人話個水缸係冇乜蝦嘅，即係 refill 得好慢，而且啲蝦都唔係幾識喐，所以我今日入嚟之前都有啲擔心，喺門口裝咗好耐，見到個水缸有蝦，然後又冇乜其他食客，我先至咁行入嚟。講到撈蝦又要提一提，餐廳係有提供冰粒俾你凍勻啲蝦，落鍋之前就唔使生蝦咁跳。今時今日要做一個醒目嘅網民，真係冇咗 VPN 唔得啊！舉個例，想跟上潮流玩下 ChatGPT， 香港同俄羅斯、北韓一樣，都係唔用得㗎。想用就要翻牆，虛擬咁樣衝出香港。我就用咗 Surfshark VPN 幾年啦，除咗可以打開新世界大門，睇到更加多嘢之外，佢本身就係一個虛擬私人網絡，透過加密你嘅上網活動，封鎖廣告同惡意軟件，上網就安全好多。同一個賬號可以喺無限部裝置使用，除咗手機同電腦，好多作業系統都兼容。無論係香港居家日常，定係去旅行要連酒店 WiFi， 又或者移咗民想睇翻啲香港訂閱咗嘅內容， Surfshark VPN 都幫到手。我知好用係唔夠嘅，最緊要係有優惠。而家用畫面呢條連結，又或者用我嘅優惠碼，就可以免費用多4個月。下面說明欄會有相關資料。咁我而家啱啱就坐低，然後拍咗少少環境啦。咁我5點鬆啲入嚟，其實佢就暫時都係除咗我哋都係得一台客啫，所以就影到個場好吉嘅。咁啊唔知道晏啲可能6、7點嗰個狀況係點啦。咁我而家前面咧就有幾樣嘢要講一講先。首先咧就有一碟嘢咧就係手撕雞。咁我而家已經係即係撈勻咗㗎啦。咁佢誒有個好好聽嘅名㗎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可能叫做咩風生水起撈雞咁樣。咁呢個就係晚市會每台都有一碟嘅。試下個手撕雞。手撕雞調味本身好輕手，上菜之後就自己擠少少檸檬汁，再撈埋啲花生芫茜之類。呢個我覺得送唔送都冇乜所謂，反正有海南雞任食。
咁然後好緊要呢，就係攞咗一個海南雞，咁呢個就喺出面自助區可以攞到噶啦，就唔需要落單嘅。咁我見到好似皮下面有少少啫喱，咁個皮都薄嘅。呢隻海南雞係成餐飯做得最好嘅一款肉類，無論係其他熱葷或者打邊爐嘅生肉都冇佢咁正常。除咗一般嗰啲豉油，然後會有蒜頭、辣椒、芫茜葱之外呢，佢哋會有兩個醬汁，就係一啲泰式嘅海鮮汁或者叫酸辣汁。咁一個就係紅色嘅汁，一個就係綠色嘅汁。咁啊兩款我都好中意㗎啦。平時嗱湯嗰度呢，佢係一人一鍋嘅，咁所以我哋就有兩款唔同嘅口味。嗱，我呢個呢就係唔辣嘅，就係一個椰子雞湯。而家就咁目測呢，我覺得佢有一個地方做得好，佢裡面擺咗一啲食材喺裡面，即係你見到可能係有一啲嘅番茄啊，有啲洋葱啊，咁有啲香葉啊，然後仲有啲椰子肉啊，仲有啲香茅嘅段啊。咁呢啲好緊要嘅，即係唔係話佢攞嚟煲翻個湯好有味道，而係你要裝飾啊，睇落去好睇啲。咁啊有啲坊間而家做啲台式啊，或者咩式都好啦。有時啲湯底佢講咗佢個係咩名之後呢，成個湯就淨係得水，就完全冇渣嘅。咁我就覺得即係賣相唔係幾好，所以呢個方法我覺得好聰明。就咁飲嘅話，我覺得佢嗰個味道唔夠清甜，佢而家個味道有少少混濁咗，我覺得。咁然後阿 Kit 就揀咗一個係冬陰功湯底，咁呢個又係即係喺泰式火鍋店一定要有啦。佢比好多港式火鍋店話自己做一個冬陰功湯底咧，已經係稍為偏向咗似啲泰國鋪嘅冬陰功湯，但係佢都唔係任何一間泰國鋪，即係例如你去九龍城咁先算啦，入去任何一間泰國鋪，你嗌一個冬陰功湯就咁飲嘅，咁都唔會係呢一個咁樣樣嘅濃郁嘅程度嘅。佢而家係淡好多、稀好多嘅。咁但係佢有一樣嘢好得意，就係其實佢出面自助區呢，另外係有一煲冬陰功湯，咁係可以自己滗嘅。咁呢個就係俾客攞嚟飲嘅。咁呢個呢，我哋試下睇下佢同打邊爐嗰個湯底有幾大差別。嗱，就咁肉眼睇呢，我覺得嗰個顏色差別冇太大。最大嘅分別係佢呢個湯係真係名副其實嘅公啊，公即係泰文嘅蝦啊嘛。佢呢個湯係成個湯頭有蝦嘅味道喺裏面，咁呢個先至係一個名副其實嘅冬陰功。如果係平時打邊爐嗰個湯底呢，佢就冇咗蝦嗰個元素嗰個味道喺度嘅，就淨係即係酸酸辣辣，就即係冬陰嗰個味道。但係佢呢個俾你飲嘅冬陰功呢，雖然佢係有蝦味，但係其實佢嗰個酸辣嗰個濃郁嘅程度，我覺得都係比起一般泰國鋪可能係稍為溫和啲啦，港式一啲嘅。另外仲有一個問題，佢哋呢度無論揀任何湯底加湯都係呢一款清湯，就唔似得部分鋪頭分開唔同嘅湯底俾你加，所以喺度打邊爐越打個湯底就越唔似你原本嗌嗰個。近幾年好多餐廳都進步咗，唔怕麻煩做多啲嘢，唔跟住行嘅餐廳就俾人一種不進則退嘅感覺。出面仲有得攞呢個我好中意嘅泰式鳳爪。嗰個雞腳呢，嗰個醋味比較突出，咁我覺得佢欠缺咗一啲，例如可能青檸檸檬嘅嗰種酸味，同埋嗰個魚露嗰個鹹味都唔係好夠，咁所以而家成個雞腳食落去呢，就係以甜同埋醋嗰個酸味係為主，咁就稍為係單調咗啲，薄弱咗少少嘅。啱啱食咗第一片牛肉，但係我唔係想講佢個牛肉，我想講佢個豉油。咁你火鍋時候一定要煮過溝過㗎啦。但係我覺得佢嗰個比例而家都係即係生抽太明顯。嗰個豉油我覺得要做翻，第一就係淡少少，第二就係嗰個甜味要再多少少。我哋今日已經係食第二季嗰個餐，但呢一隻 M6 澳洲和牛真係又鹹又冇肉味，呢個價位嚟講冇乜競爭力。泰式火鍋放題一定要有嘅串燒。咁我哋今日點嗰個係 C 餐，即係第3級嗰個價錢。去到我哋嗰個價錢呢，就嗰個串燒就已經係有晒豬牛雞㗎啦。因為好似係第2級個價錢先可以點雞，咁啊去到我哋第3級嗰個價錢呢，就可以點埋牛。嗱，一串就係咁嘅 size。呢個係雞，食埋個豬一次過先講呢個串燒啊！
三款串燒其實個分別都冇乜嘅，因為呢，佢豬牛雞你都唔會食到豬牛雞嘅味道，而且佢豬牛雞三款串燒嗰個質地都係非常之接近，即係好特別㗎，即係佢雞食落去好似牛，牛食落去好似豬，豬食落去好似雞。點解會咁呢？因為其實佢三款串燒嗰個肉都已經係非常之乾同埋硬，所以如果係純粹衝着想食串燒嘅朋友，就冇必要話可能係因為嗰個牛嘅串燒而特登去升級到去 C 個價錢。跟住呢個佢話係蝦餅喎，睇落去又唔係好似咁樣。第一就係面頭係好油啊，油淋淋，我而家成口都係油。第二咬落去呢，同蝦餅一啲關係都冇，即係食落去嗰個感覺，唔講你唔會估到佢係蝦餅。無論個蝦膠本身係打到幾咁膠都好啊，其實都會食到多少係蝦嗰個 texture 㗎嘛。佢係冇啊，佢完全就似係一嚿魚餅咁樣樣。我哋呢個 C 餐啊，多咗一個巴西牛脷嘅，咁我哋又打下個牛脷。個牛脷同頭先嗰隻澳洲和牛差唔多 level， 啲食材嘅品質真係唔係好襯呢個價位。我哋之後仲叫咗墨魚滑、扇貝，質素都係差唔多。對我嚟講就冇乜必要為咗呢啲食材去嗌貴啲嗰個餐，反而佢平一級嘅牛小排，肉質仲好過隻澳洲和牛。出面自己撈蝦，隻蝦識唔識游水，可能就要睇你好唔好彩。如果唔中意食蝦，又唔中意食海南雞，咁就冇必要揀呢間餐廳。街坊過嚟食飯，建議食第一級或者第二級嘅價位就已經 OK 㗎啦。想食好啲，想消費下，可能就要行多幾步。同價位如果喺戰區，有更多更好嘅選擇。最緊要就係做功課。講開做功課就要提多一點，我見有唔少評論話佢哋幾間分店嘅服務都麻麻地，我今日就冇遇到不愉快嘅情況，但網上呢類留言之多，已經去到不能忽視嘅程度，大家自己衡量一下。今日講到呢度，中意睇自費食評嘅朋友記得訂閱、讚好、打表情符號鼓勵一下我哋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